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蘇如。今日我哋要講嘅運動係 shoulder external rotation。咁係一個我哋膊頭外旋嘅動作嚟嘅。咁我哋就會運用到我哋嘅肩旋轉肌位置啦，去做一個外旋。我哋所用嘅器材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係一條橡筋帶。咁將一條橡筋帶咧綁到去窩巴啦，或者一啲硬淨嘅地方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要 set up 個 position 咧，就首先我哋要將我哋嘅手踭屈到去90度，同埋將個手踭黐實個身體。咁我哋就要將嗰條橡筋帶咧拉到去有少少阻力嘅位置。咁你見呢家啦，條橡筋帶其實係冇阻力嘅。咁我哋向外踏出一步，係啦，見到有掹痕咗少少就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手踭夾實個身外側。然後將個膊頭啦，慢慢做一個外旋嘅動作，再翻埋嚟，向外打開，翻埋嚟。好，今日就講到嚟呢度啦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